我又嚟到另外一間，呢度行出去就係沙灘嘅 Pool Villa 啦。咁呢度位置就會近翻布柄嗰邊嘅。咁呢間呢就係一間5房6廁全套廁嘅 Pool Villa，而且佢每一間房都會有浴缸，呢個都係呢一堆 Villa 嘅賣點嚟嘅。咁同埋呢一間佢有個打卡位嘅，呢度咁行過有塊鏡，咁我唔行啦。同埋呢度有個洗衣機喺出邊嘅。咁呢一系列啦嘅泳池都唔會細嘅。咁呢度出邊有個食飯位啦，有個沙灘椅啦。嗱，佢哋嘅泳池都唔會細嘅。咁我而家行入去睇下個廳同埋啲房先。咁佢哋呢個啦，有個大梳化喺度，同埋有個波台嘅。咁同埋我覺得佢呢間屋最突出嘅地方就係佢好似條脷嗰張台咧，好鬼大張台，實木嚟嘅，正。咁又會有返焗爐啊、微波爐啊，呢啲全部基本嘢都會有嘅。咁我哋而家去睇下第一間房先。咁呢一間係一間5房6廁，可以行去沙灘嘅 Pool Villa， 就喺布柄附近。咁第一間房係有1張雙人床嘅，同埋佢有自己嘅套廁啦，全部都會有浴缸嘅。咁第二間呢度第二間房都係有1張雙人床啦，自己嘅套廁啦，都係有浴缸嘅。咁跟住嗱，你睇都幾精緻㗎，你睇下擺到啲嘢幾靚，仲有個空氣清新機喺度添。呢個係第3間房，佢有2張雙人床，跟住自己嘅套廁啦，都有浴缸。風筒好似全部都有，呢間有啦，就應該都有嘅。咁呢個就係公家嗰個廁所喺出邊嘅，呢個就係第6個廁所。咁呢度就係第4間房，都係1張雙人床，同埋自己嘅套廁，都係有個浴缸喺度嘅。間間都有浴缸，咁就唔使爭啦。咁卡拉 OK 都有雪糕，5隻咯。我唔食，我食咯。食咩味？食咩味好啊？是但椰子啊！雪糕車經過㗎。好啦，係啊，有雪糕車經過，你睇下，佢會叮叮叮叮叮叮你哋衝出嚟得㗎啦。跟住你好似佢咁樣行入嚟，喂，食唔食雪糕咁就得㗎啦。咩味啊？椰子味，唔該晒。好啦，跟住佢仲有一間房喺出邊，唔好意思啊，打斷咗添。咁仲有間房喺出邊嘅，嗰個第5間房。咁呢咩啊？咁呢一個樓梯咧，就會比起其他嗰啲感覺上一個唔好意思啊，比其他嗰啲感覺上安全啲。咁間房有人整緊，咁我就上去睇咗上面先。嗱，呢個上滑梯咧，嗱，你問我講真，我唔敢上嘅，我覺得幾長啊。咁佢一條直落飛咗落嚟，然之後落到嚟先兜圈啊。咁我自己唔夠膽啦。咁呢個樓梯你睇下就會係啦，感覺異想啲。咁呢度上面咧，佢都有翻2張凳俾你喺度 hea 下，咁食下煙啊咁樣。嗱，咁望落去都係嗰系列啦，即係都係嗰啲裝修，咁只不過都係有啲出啲，有啲入啲，同埋即係少少擺嘢唔同咯。好，咁我拍埋 last 嗰間房咧，咁就下次見啦。多謝你哋嘅收睇。等我一陣啊！哎呀，好啦，呢間就係 last 嗰間房，就會喺出邊嘅。咁但係佢都，因為其實呢間屋我即係都係成間好乾淨啦，香噴噴啦。佢係1張雙人床啦，跟住又係自己嘅套廁，自己嘅套廁同埋浴缸。哇！呢個好勁喎，係咯。仲有呢個燈，我都要買翻盞翻屋企。頭先佢唔講，我都唔知，開俾你睇。哎呀，幾靚！
好啦，咁我哋下次見啦，影多次個泳池俾你。咁我哋睇下，再過2日睇下啲咩 villa 啦，拜拜。